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就繼續講翻陳守仁係啦。咁我哋喺拍緊呢條 video 嘅時候咧，其實陳守仁咧已經截止咗報名噶啦，但係未開始面試嘅。佢嚟緊咧就會喺10月18號啦、19號啦同埋25號咧就進行一個面試。咁好啦，Miss Wong，我哋而家呢段時間有啲咩係 tips 可以俾我哋準備？下個星期或者再下個星期就去進行一啲陳守仁 interview 嘅一啲家長或者佢哋嘅學生小朋友咁咧。嗯，根據上年嘅經驗咧，其實咧佢 iPad 嘅部分咧就唔係咁多嘅，即係上年咁佢哋會多咗啲咩咧？就係其實譬如好似老師喺譬如可能有一 part 咧好得意嘅，老師喺黑板裏面畫咗啲嘢，跟住咧就用英文問翻小朋友要佢搶答，搶答真係好難，因為咧有啲小朋友又唔舉手啦，有啲小朋友就亂咁噏啦，有啲小朋友咧就可能比較靜，咁所以其實都睇小朋友嘅主動性咧，究竟佢聽完嗰啲問題之後，究竟有冇答啦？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好重要一環啊！即係已經唔係咁死板，就係睇個 iPad 答啲學術嘅嘢，佢比較多咗少少嘅軟技巧。咁同埋咧有一 part 咧都幾難嘅，譬如咧係小朋友睇完片之後咧，佢要畫翻咧嗰啲咧曾經出現過嗰啲動物啊，一啲都唔容易。雖然即係啲顏色筆已經喺度，咁但係有時咧，其實要專心去留意咧曾經發生過嘅事情咧，而又真係記得翻畫出嚟咧，要 present 翻出嚟咧，其實真係唔容易。尤其是有啲小朋友啦，可能其實佢唔係好畫畫方面啊，即係其實佢可能唔係咁能夠用畫畫去表達咧，其實嗰個位都會比較輸蝕啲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可能咧就要即係留意翻啦，真係又要首先要主動啦，頭先咧講緊啦，要留心啦，佢畫畫嗰方面嘅 presentation skills 咧都唔可以太弱嘅。咁啊，反而可能睇住啲圖片答問題啊，嗰啲其實佢都一如以往，其實都有啊。呢個係 first round 嘅 interview 啦，咁嘅。去到 second round 啊，有好多一啲小朋友咧需要咧顯示到佢哋一啲叫領導能力啦，佢哋嘅解難啊、協作啊，咁反而考核啲學術嗰啲咧，其實都係真係比較次要喎。咁譬如上年咧都有啲搞啲咩咧就係。譬如老師有講過啊，如果聽到一啲字眼，譬如 bingo 嘅，咁咧我哋咧就要搶毛巾。我想搶毛巾啊，我真係好難，因為咧有啲小朋友玩得開心興奮嗰時咧，就將自己嘅真性情咧就表露晒出嚟。咁搶裏面可能佢會推撞啊嗰樣嘢，咁呢個咧都好考技巧嘅。同埋你聽到聆聽啦，聽到個 bingo 個字，你先走去做，唔係其他嘢做啦。如果譬如可能老師講緊，咦我摸下隻耳仔 ears 咁樣啦，touch your ears 咁樣。咁佢哋真係做呢件事。咁 bingo 頭先就講啦，就要搶毛巾咁樣。咁同埋咧都有啲部分係一啲協作嘅遊戲，譬如佢哋分組啦，咁啊分可能4個小朋友一組啦，明唔明咧？咁佢哋要咧答一啲積木咧，答一啲 towers，即係一啲towers 啦，好高鬥高啦咁樣。咁但係有指令嘅喎，佢哋會講緊每個小朋友只係每一次一個小朋友出去嘅啫。每次咧只可能攞5粒咁樣，咁當然呢個係其中嘅題目，佢仲有好多唔同嘅指令嘅題目啦。咁當中牽涉到咩咧？就係分工合作，同埋你要聽清楚個指令，唔係全部一齊出去，而係有講緊每一個小朋友每次攞幾多粒，有數量嘅喎，同埋咧。都會有啲猜謎語啊，各樣嘢啦，咁樣開圖講故事各樣嘢，其實或者情景題啊，嗰啲解難嘅問題啊，一如以往都係做呢啲嘢㗎啦，咁樣。咁所以陳守仁都睇個趨勢咧，嗰個學術嗰個層面咧，即係啱啱嗰年咧，比以往嗰幾年咧減少咗，睇多咗好多軟技巧，真係啦。咁呢個大家都要小心啲啦，咁樣啦，留意或者即係因為軟技巧其實真係好難去train，唔係話即係可以死讀啊，或者死谷啊，或者係即係會做得到咯，咁樣係啊。係啊，我哋講翻咧，以往陳守仁咧，即係我哋同 Miss Wong 佢哋開過好多次 talk。其實陳守仁對於以往咧，對於學術嘅要求咧，都係非常之即係要求比較高少少。但係我哋見到咧嚟緊咧，即係啱啱 Miss Wong 去講咗去年嘅一啲 interview 咧，其實加多咗一啲好多嘅元素，包括係一啲搶答啊，一啲係一定要出去搶毛巾啊等等，一啲係真係會透過遊戲去睇到你嘅小朋友到底佢內在嘅一啲 soft skills 究竟齊唔齊備咧？會唔會舉手答問題咧？咁等等，咁而唔係單單係再係即係純粹 focus 喺學術上面嘅優異。咁係啦，我想問下啱啱如果陳守仁加咗呢啲元素，有冇話
家長可以點去做一啲咩最後嘅階段去提升小朋友當刻嘅一啲面試嘅 performance 咧？例如話會唔會係搶答嗰陣，咦真係舉咗手先，還是係唔識都舉咗手先？有冇一啲 tips 咁去俾我哋嘅家長咧？都要提，即係家長提翻小朋友就係話，咦，佢平時即係一啲叫做面試技巧啦，即係相信好多家長都預備咗好好啦。上面試班其實喺堂上面其實都做咗好多呢啲 training 嘅。不過我諗臨去之前都要提一提佢，咦，其實應該要點樣做喎？當然，譬如我哋真係識先舉手，咁但係有啲小朋友咧就係往往有個問題就係話，佢唔係好肯定咧。佢坐喺度，或者驚即係怕錯啊，即係驚喂我答錯咗，人哋會點睇我㗎咁樣，有啲個信心嘅 level 都係咁，所以有時都要提翻小朋友，咦，就算你識少少咧，你都要舉手答。當然唔係話喂立亂舉手，舉完之後跟住哦原來係唔識嘅，咁唔係嘅。咁但係如果就算我哋識少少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嘗試喎，努力去舉手咧。去爭取講到幾多乜嘢幾多咯，係咪先？唔係一定即係一定係錯噶嘛。咁所以呢個我諗都需要提翻小朋友啦，同埋有時真係佢哋有時玩得太興奮咧，因為其實啲學校都好即係好叻㗎收生，咁佢哋透過啲遊戲咧，令到佢可能一時玩到得意忘形，尤其是話砌 LEGO 鬥快砌高喎，咁可能佢哋有時唔會認輸又或者咦冧咗嗰個 LEGO 嗰個 tower，咁佢會點咧？可能佢會好唔開心，或者係發脾氣咁樣。咁可能好多時就要提翻小朋友啦。我哋要做所有嘢裏面咧，我哋都盡力而為嘅。我哋要一齊協助，唔係一個人做嘅喎。我哋要分工合作嘅。咁我哋每人做一啲嘅，而唔係只搶晒去做啦。亦都譬如可能中間啲咩問題嘅話咧，都唔好發脾氣，即係要提翻佢一啲真係佢自己嘅啊。留意翻佢哋嘅面試技巧啦，佢嘅情緒啦，佢所有嘅 soft skills 都要提一提佢，因為我相信好多家長預備咗咁耐咧，都一定預備得唔少。不過我諗臨佢之前都要提一提佢呢一方面咯。係啊，各位家長嚟緊咧10月中咧去見陳秀陽呢間學校咧，或者可能呢個係嚟緊唔同學校嘅一個大趨勢咧，因為真係睇到小朋友真實內在嘅 soft skills，記得考之前都要提一提小朋友，咦，啱啱嘅情景究竟要點去處理啦？我想問多少少嘅就係啱啱呢啲場景，講緊搶答嘅話，其實真係答問題，其實都係得一個學生，係咪真係答嗰陣老師先會俾分佢呢？還是係到底個老師嘅評分標準係會係點呢？係睇個答案，睇你有冇參與，還是係係咯？我諗其實幾方面睇啦，即係當然佢答得啱唔啱題目，或者佢自己嗰個見解，或者佢理解方面咧，咁都係其中一樣嘢。因為其實你要聽完之後，你要做 execute 噶嘛，咁其實都係需要 count 嘅。咁但係當然，當其他小朋友喺度講緊或者舉手答緊嗰陣時，可能老師就叫一位小朋友啊 A 小朋友，咁其實其他小朋友佢哋會點咧？定係咦？都唔留意擔天望地，定係咦？其實其他小朋友答緊嗰時，其實佢都有留心嘅喎。咁呢啲都其實都係喺度觀察嘅過程，因為好多時我哋嘅參與唔係淨係舉手嗰下嘅，係我哋有冇留心尊重對方。其實呢一個禮儀咧，都係需要相當嘅即係注意咯，咁樣咯，係啊。好，唔該晒 Miss Fong。